今日請到咧運動改變人生基金會嘅行政總監伍國全先生嘅 Angel， 歡迎你。大家好 ，Hello，Angel 你好啊！今次個活動咧就好彩咧，就同到懲教署嘅同埋好多出邊嘅社福機構一齊去做，學校都有嘅。咁其實都幾闊嘅。咁啊，其實首先就係我哋本身就每個星期四咧就會入去懲教署赤柱監獄咧，好望角裏邊咧就做呢一個嘅運動訓練嘅。係。咁啊，呢個運動訓練咧就係用3項鐵人入去嘅喎。咁啊，其實佢年中同埋年尾咧有比賽嘅喎。係啊，咁其實唔好嘥咗佢。咁我就同佢講話，喂，不如咧，我哋咧就呢一個嘅好望角嘅，即係佢哋啲會走嘅叫釋囚咧，佢哋之後嗰啲嘅朋友仔咧，佢話，喂，不如咧，我哋寫一個 program 係同監獄同埋出邊我哋啲更新咧去做啲慈善項目，係啦，所以咧就寫咗呢個 program 咧，亦都係南華早報啦，同埋香港電台贊助嘅，係啦，2年嘅計劃嚟嘅。呢個2年計劃咧就正咧就已經係做咗第1年，而家咧就即係我哋儲個卡路咧已經去到150萬㗎啦。係啊，咁其實點樣計咧？係咯，點樣如果係在囚咧，我哋就會用時間同埋佢個運動嘅模式係啦，咁我哋就自然會 mark 到佢咧，佢又做咗幾多運動。好啦，咁啊在囚佢哋好開心喎，因為咧原來我哋喺呢個過程裏邊坐緊監都可以咧做慈善啊，做善事喎，佢哋好開心，好勤力嘅。即係可以回歸翻個社會啊嘛。係絕對。即係譬如佢當佢有時間嘅時候，可能食完飯嘅時候，可能半個鐘頭，咁佢可以跑個步，咁佢要計翻個半個鐘頭嘅時間，大概係 burn 到幾多卡路里，咁跟住佢就計翻落去，咁我就可以做咗。咁我慈善點樣為之慈善咧？即係嗱，我 burn 到1000個卡路里啦，咁呢1000個卡路里點樣轉化咧？又係啦，咁個轉化咧就其實咧唔同嘅機構咧，就我哋咧就會透過呢啲咁嘅手帶，智能手帶。好啦，咁啊，如果佢冇智能手帶就計算啦。好啦，呢啲智能手帶，我哋每一次喺機構度訓練啊，或者係我哋自己有個豉油跑咧，其實儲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向啲商界就去叫1個卡路里就換翻1個卡路里嘅食物嘅 calorie 翻嚟。係啦，咁其實而家已經好多商界都已經話支持我哋㗎啦，亦都捐錢俾我哋去行呢個 program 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咧，而家我哋儲咁多卡路里咧，準備之後咧，換咗啲食物咧，就去探啲戒毒中心，係啦，無家者同埋啲長者嘅，可能係一啲叫做雙老啊、獨居老人啊，咁我哋會帶埋啲學生去探訪嘅，係啦，咁學校咧其實都有個部分咧，佢哋都會同我哋一齊跑步，係啦，咁跑咗呢步嘅卡路里，又係儲低佢咯。係啦。咁而家嗰啲在囚嘅朋友咧，大概有幾多係參加緊你哋個計劃咧？即係譬如你話，我除咗係赤柱之外，係咪其他有啲嘅監獄都會有呢啲咁樣嘅服務啊，或者咁樣嘅做法？如果係喺1年嚟計啊，因為佢哋會走噶嘛，大概有20個人度。20個人。係啦，咁嚟緊會唔會再有第2個地區咧？佢哋計劃緊咧，有第2個院舍都會 join 呢一個 program。係啦，所以佢哋都好積極係想參與呢啲社會公益嘅嘢。咁啊幾好喎！因為赤柱監獄咧就係囚禁咧成年男性嘅在囚人士啦。咁好老實啦，基本上我接觸佢哋都有一段長嘅時間啦，明白到佢哋咧都好有特性同埋好有個性嘅。好多時咧，你叫佢哇，即係喐嘅話咧，唔好搞啦，2下好啦，第3下我都想坐翻低㗎啦咁樣。咁你接觸佢哋嘅時候，或者將呢個運動改變人生嘅概念帶俾佢哋嘅時候，或者同阿 Sir 去傾點樣去配合，係有冇啲難處啊，或者真係需要調整咧？有嘅嚇，咁其實咧，我一入到去咧，其實我係嚟探你先，就唔好話喂，我要你做乜做乜，係啦，好啦，你如果係我哋個主體，我哋今日要做嘅嘢咧，其實你可以因應咧有 A 組、B 組同 C 組，係啦，等佢咧，我慢慢去接觸你哋。原來佢睇見到 A 組嗰班人咧，哇！佢做嗰啲運動，佢想譬如大隻啲啊，想減肥啊，真係有嘢睇㗎喎，係喎，真係得㗎喎，有啲目標係啊，我都想喎，整下咧係全部都一齊做，仲要做到咧，其實咧大家有個信任啊，嗰個信任咧，其實好多時咧。佢好多要同我哋傾一啲心事啊，又或者係我有啲性格真係唔係咁好咧。佢話透過運動可唔可以幫我解決一啲唔好嘅壞習慣？我話梗係得啦，點解唔可以咧？最緊要我同你同行，係啦，同行係好緊要嘅，係啦。所以佢哋出咗嚟之後咧，佢哋大部分咧都會嚟翻我哋個會嗰度咧，
就做翻繼續運動啦。我哋而家近排咧就同佢哋創業添喎。係啦，創咗的士行，係啦，開的士行。跟住咧嚟緊，我哋咧會開一啲嘅運動產業嘅即係一啲嘅運動用品嘅鋪頭。係啦，咁其實唔同嘅產業，我哋都可以同佢合作嘅。咁啊，即係改變咗佢嘅生命喎，即係透過運動嚇。咁啊，不過又翻返轉頭啦，即係譬如咧，咁你初頭就話入去嘅時候咧，一嚟又係喎，即係三項鐵人喎，即係點樣可以？雖然話嗱，你練咗三項鐵人咧就可以咁樣啦，咁但係嗰個距離都好遠噶嘛。咁你即係嗰個所謂嘅三項鐵人喺裏邊訓練啲乜嘢，同埋即係點樣係第一步開始鼓勵到佢哋喂試下啦，嚟啦玩三項鐵人啦咁樣咧？係啦，咁啊其實我哋有3樣嘢啦，嗰3樣嘢就係我哋冇得游水，就跳繩啦，係啦，咁無繩嘅係叫做咧有一啲係一啲球咁樣嘅揈嘅，係啦，咁啊另外咧就單車啦，單車就其實懲教署佢哋都有啲智能單車，其實佢哋都投放咗好多資源落去嘅。好啦，跑步就好簡單啦，係啦，呢3樣嘢咧我哋會拆開晒嚟做嘅，係啦，咁啊變咗 C 組咧同 C 組係，你可以行下跑下。跟住咧加插一啲玩嘅運動俾佢，係啦，跟住咧就將佢哋習慣咗每個星期都做運動啦。跟住我哋話：咦，我哋近呢個做一啲嚟緊嘅測試咯，我哋認真啲咯。佢哋就真係去嘗試下做唔做到。如果你做到咧，差唔多我哋好，即係我哋唔可以有身體接觸啦。我哋真係哇好開心，想攬下你哋，即係你咁都做到嘅，係啦。佢哋從來未做過運動都有嘅，係啦。但係咧佢係反為係喺裏邊咧 keep 住係佢自己有做運動，跟我哋又一齊運動。佢令到嗰啲嘅監獄嘅啲阿 Sir 啊心理組咧，佢哋話：哇！佢哋真係變晒，係啊！呢個係好神奇嘅事。係嗱，頭先你講啦，話入到去嘅時候咧，同佢哋即係傾偈先啦，或者了解下佢嘅個性特性啊咁樣。咁你又見到有啲真係喐都唔喐嘅，平時喐兩下咧應該係滴晒汗咁樣噶啦。咁你咁多個學員裏邊咧，有邊一個嘅改變係令到你覺得哇，真係最感動嘅咧？係啊，有嘅，好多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我講一個肥仔先啦。係嗰個肥仔咧，其實基本上咧係全部人都笑佢嘅。你做咩運動啊？你咁肥，係啦。但係咧，佢有一種好頑強嘅意志。你話我唔得，我就做俾你睇。到最後咧，嗰年嘅訓練咧，我哋嗰個比賽咧，佢係攞到最佳學員喎。點解咧？因為最佳學員係一個叫做咩榮譽嚟嘅，即係話咧，我唔係要你跑最快，我唔係要你減最多，但係佢個每一次嚟對於個體育精神，佢要堅持做到呢件事。但係到最後咧，佢真係減到肥，細咗成個碼，佢啲家人好開心喎，係好神奇。所以其實佢好多謝我哋，係啦。咁亦都其實有一啲出咗去之後咧，佢哋上嚟做義工，做下咧，而家係成為我哋嘅職員。其實真係幾好啊！即係咧，其實咧，有時候如果喺監獄咧，都係鍛鍊下咧，對佢身體、身心靈都係好嘅。咁究竟仲有啲咩方法咧？即係譬如一開始可能即係大家都都冇乜做開運動嘅習慣嘅。咁你第一步入去嘅時候，點樣可以再鼓勵多啲裏邊嘅朋友一齊去做多啲運動？你有冇啲咩技巧啊咁樣嘅咧？陪佢咯，你真係要陪佢。喂，其實如果有一個人同你一齊漫步咁去跑，其實我哋想，不如我哋跑10個圈啦，唔好啦，10個圈太多啦，係啦。其實你陪住佢跑咧，3個、4個咁就開始咗。其實可能係慢行1個圈先，傾咗偈先咁樣。經常做。係啦，經常做。咁你呢件事由慢行陪伴，慢慢試下嗱，我哋跑多10下咁樣。嗱，今次跑嘅要少少喘氣嘅咁樣。我覺得呢一個咧喺嗰個即係陪伴嘅過程當中咧，建立咗頭先你講嘅好重要嗰個信任咯，同埋知道你關心佢啊。我諗佢哋好多時咧都會覺得自己係被忽略或者係冇人關心自己，但係其實唔係㗎，身邊仲有好多人咧去想關心你㗎咁樣。頭先咧你咪講到 Andrew 話有一個咧出到嚟之後咧一個即係更生人士係啦，咁嚟到做義工做下做埋你哋嘅同事咁樣喎。嗰個轉變係點樣咧？你見到呢一位即係更生人士？其實佢覺得我哋個理念好好，嗰個理念咧就係咧，其實好多人都遇到低谷啊。其實佢哋都係低谷。其實低谷個過程裏邊咧，其實咧係好想揾出路。其實我哋透過就係話，我嬲你去運動，
其實我都有好多唔開心。其實咧個過程裏邊咧好多安多酚啊，或者係佢關心你啊，又或者係喂我陪你啊。其實咧呢個已經係一個好大嘅動力。佢覺得個理念好好，咁令到佢重新振作咧係會正向生活。咁佢出咗嚟之後，我哋不如帶佢去真係揾翻份工啦，去跟住就生活上啦，住宿啊各方面，我哋幫佢安排呢啲機構俾佢。佢覺得好有真係愛護嗰種感覺。其實運動其實佢知道咧，就係喺裏面咧係已經持續啦，係一個好嘅嘢。咁喺出邊可唔可以繼續咧？其實呢個就係我哋好多嘅義工咧，去陪佢哋一齊去跑步。其實你今日咁樣講咧，都鼓勵咗我哋其中一位主持㗎，就係阿鄭泳舜。就係點解咧？因為頭先咧，阿 Vincent 都話，即係呢排咧，真係食多咗嘢，即係好似重咗咁樣，啲 jawline 又唔見咗咁樣啦。咁但係頭先 Kevin 都要有人陪伴，我諗住揾阿全哥陪伴或者揾你陪伴。冇問題啦，我哋一直陪伴你㗎。咁但係你嗰啲卡路里咧，其實喺呢段時間建立咗咧，可以轉化，唔會嘥嘅。但係以後咧就唔使儲咁多㗎啦，一次過你明唔明白？一次過交多啲好。係，如果譬如好似阿 Vincent 我想參加咁點樣搞咧？佢個人咁樣可唔可以參加？定係唔係佢揀一個機構咁，跟住先再配對咁樣嘅？唔使嘅，係個人都可以嘅，係啦。咁嚟緊其實咧，我哋都會將一啲個人嘅，譬如好似 Vincent 咁啊，我想參加登記咗，跟住咧我俾個 number 佢，跟住咧我俾個 number 佢之後咧，佢 upload 啲嘅卡路里上去我哋個 data 度，跟住佢就已經成為一個慈善家啦。喂 OK 啦，你個 number 咪就係123咯，睇睇123。123喂，同埋你即係我咪成日都啲標咪記錄晒嘅，我成 cap 俾你哋嗱，我跑咗4K 啊200個卡路里咁樣。冇錯。喂，但係咁嘅Andrew 有個特別嘅，你好似幫我咁啊，不如你幫下你自己啊。嘅現況㗎，就係大家都知咧，佢咧成日咧喺馬騮山嗰度咧，有好多馬騮跟住佢跑㗎。如果啲馬騮咧都戴埋嗰啲手環，咁佢嗰啲卡路里都可以做事實嗱，呢個純粹講下笑嘅啫咁樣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將件事聯繫上嚟咧，係真係對任何一方都有一個幫助同埋好處嘅。咁而好啦，未來啦，會唔會有啲新嘅諗法，或者頭先講到啦，可能擴展到去其他嘅監獄嗱，而家試行嘅亦都已經喺裏邊舉辦咗係赤柱監獄啦。女監嗰方面會唔會都有呢一個諗法咧？女仔都諗法，我哋好想嘅，但係咧。懲教都好多即係程序要去做嘅，係啦，因為女監嘅即係治療咧，未必係用運動，係啦，佢哋會用好多一啲嘅心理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嘅家政啊，好多唔同嘅。和諧粉彩啊嗰啲有好多唔同，都可以運動嘅啫，可以加埋落去咯，可以嘅。其實我哋都好想嘅，希望即係懲教署都聽到就係女子，我哋都有女子教練，係啦，咁但係都係都要即係要時間。咁我喺出邊其實去一啲嘅女子嘅戒毒中心啦，咁我都係用男子嘅身份入去，咁啊亦都有女教練入去嘅。係 OK